明明就有大隻鮑魚喺度，入邊連鮑都冇塊，即係欺騙消費者啦！睇下消委會告你哋。嘥氣啦！你估啲商人低能嘅咩？你睇呢度寫咩？建議配料嚟嘅啫。哇！加咗呢四隻字大晒啊！咁又唔係話大晒，不過你出去唔漲咁解啫。呢四隻字仲勁啊！阻住你返學唔好意思啊，塞住你返工條路唔好意思啊，擋住你鋪頭做生意唔好意思啊，之後幾年都要煩住你一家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用喺香港人度賺翻嚟嘅錢拍廣告嚟同翻香港人講唔好意思，真係好睇晒香港人啊！講唔好意思有乜用啊？係有誠意嘅就減價。我哋係一個係一個上市嘅企業嚟嘅嚇，對我哋嚟講咧嚇，盈利係我哋嘅責任，社會責任唔係我哋嘅責任，社會責任唔係我哋嘅責任。港鐵唔好意思啊，電腦故障。不過就算你真係咁講，香港幾百萬日日逼住要逼地鐵嘅蟻民都吹你唔漲㗎。講誤導又點可以唔提呢啲畫工精細嘅廣告呢？嗱，記住佢係賣緊棟樓，唔係賣緊幅畫㗎。據聞曾經因為啲畫工嘅問題而發生咗一件咁嘅事㗎。陳經紀，你肯定我哋冇去咗第二個樓盤？係呢度啊，黃生。嗱，你睇下呢度咪嗰度咯，嗰度咪呢度咯。有冇搞錯啊？我使唔使地產商賺咁多，就揾個好啲嘅畫家畫啦？畫得都唔似嘅。你哋有冇留意到好多樓盤廣告都混雜咗呢一句嘢㗎？本繪圖或素描純屬畫家對該發展地盤之想像感覺。咁我知道啲地產商點樣揾畫家㗎啦。你啲作品都幾靚喎，請問你係邊一派㗎？我係寫實主義嘅，我最中意嘅畫家係得啦。下一個，喂，叫啲超現實嘅入嚟先啦。仲有一樣嘢，我細個開始就諗唔明㗎啦。點解啲樓盤廣告成日都要有個鬼妹喺度嘅呢？依家我終於明白晒啦。同呢隻鮑魚一樣，建議配料。廣告係咁啫，政府宣傳片唔會啦啩？呢個一表人才嘅後生仔，點解會俾老闆讚嘅呢？哦，原來啱啱幫人撩完個西瓜波落嚟。咦？呢個清潔阿姐好辛苦咁抹緊凳喎。嚇！竟然仲笑得出？哇！做乜香港人會有時間去釣魚㗎？究竟香港發生咩事啊？哦，原來係想保障打工仔聽日可以唔死咁繼續返工嘅最低工資。我對香港政府真係好失望。人哋幫啲村民做啲咁緊要嘅嘢，都未去到要拍片宣傳啦。呢啲咪叫低調咯。我認我呢啲小市民係好中意錢啊，但係都唔會貪錢貪到見到所有一碌碌嘅嘢都咁咯。如果香港人真係咁貪錢啊，就唔會得咁少富豪啦。其實廣告呢樣嘢真係好奇妙。我由細到大都有個幻想，廣告公司請人係咪咁嘅呢？陳生係咪啊？請坐。會考3分，中途輟學，失業2年，留過案底，有暴力傾向。阿陳生，其實我哋公司咧係完全唔計較你嘅學歷同埋你嘅過去嘅。嗱，而家我俾3分鐘時間你，如果你可以成功誤導我，令我覺得你係適合做呢份工嘅話咧，公司就即刻請你。